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YT， 歡迎大家收睇 YTP Project。今日我會同大家去開呢個 M1S 超級交響樂嘅散包。事緣係我10月底嘅時候咧就去咗一次日本，咁去日本嘅時候咧就一定會去呢個 Pokemon Center 啦。咁去 Pokemon Center 咯，就一定會買呢個散包。咁喺旅程結束之前咧，我一共就買咗40包嘅散包，同埋1盒原盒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就開始啦。咁喺開始嘅時候，我哋就先剪咗啲卡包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. OK， 已經全部剪好晒啦。咁我首先講下我今次抽呢個 M1S 超級交響樂嘅抽卡目標啦。首先當然最想要嘅就係呢個 MUR 嘅金卡超級三內袋 EX 啦。其次就係呢個 SAR 嘅超級三內袋 EX， 同埋呢個 SAR 嘅阿塞羅拉。咁希望今次歐洲啦。好，事不宜遲，咁我哋而家就開始開卡。咁為咗控制條片嘅長度咧，我就決定3包3包咁開。好，我先將啲卡擺埋一邊先。OK， 咁第一個3包。OK， 第一張係呢個鐵炮槍蝦、小池怪、月桂葉、冰鵝蛹、尤基拉、雪吞獸、帕奇利茲、銅牛熊。第一張呢個 RR 出咗啦，係呢個卡奇歐啊，好似叫係啦。然後繼續淚眼色、光電散色，跟住就係呢個土居隱士，跟住第一張 AR 出咗啦。咦，雪粒獸喎，幾靚喎呢張。阿塞羅拉喎，不過係白卡。好，跟住第二個3包。佢哋話散包咧一般冇咩好嘢，咁唔知大家覺得點樣咧？好，首先第一張係呢個火焰獅，跟住就係呢個淚散色。然後係谷草葉，跟住拉魯拉斯、砰砰豬、活力之心、海獅、雪粒怪，呢張係平海嘅雪粒怪喎。跟住係呢個藤蔓怪，跟住呢隻叫咩啊？燒火攻進化出嚟嘅焚炎弓係啦。跟住呢隻又唔記得咗，好似係嗰隻蛋進化出嚟嘅，好似係都係幾勁下，好似係咪神獸嚟？然後頭先講嘅燒火攻，捲毛椅、散電式，咦 ？RR 喎，又係頭先嗰隻，我又唔記得叫咩名，幾靚喎呢張。擺埋一邊先，然後下一個3包，亦都幾快喎，兩個3包夾埋6包就已經有2張 RR 喎，都唔錯。我哋繼續，鐵臂槍蝦，呢個叫咩啊？巨藤蔓啊！呢個又唔知叫咩名啦，叫住佢青頭仔先啦，佢個頭綠色嘅。巨翅飛魚、藤蔓怪、長耳兔、千面頭翼，好似係頭先嗰隻淚散式嘅2階進化係咪？呢隻
無長犬、冰切3合一詞怪。你睇嚟呢一次3包冇乜料到喎。信使鳥又係千面頭翼。呢啲係咩？古玉魚啊。OK， 呢把係空軍嘅，乜都冇。跟住下一個3包。有閃喎，睇下先。衝浪海灘、拉魯拉斯、土居隱士、穿着紅。呢隻係啱啱嗰隻叫咩啊？鐵臂槍蝦嘅呢個進化型都幾型下。我哋有第3張 RR 啦，跟住海獅、電散色。鐵臂槍蝦又出啦。係胡迪喎，靚喎呢張，我哋又抽咗一張 RR 啦。脫殼忍者、兔仔狗，呢啲未見過。洛雷獸、小絲絲，即係呢個超級信號啊！白卡，跟住冰鵝蛹。好，下一個3包。好似都仲未有啲高殼，有啲 SR 啊嗰啲出下嚟，俾啲面好嘅。我見到又有閃啦，跟住呢個好似係呢個山內朵嘅一階版本啊，唔記得叫咩名啦。吞雪獸，跟住谷草葉，跟住呢個我記得5個字嗰啲，我又唔知叫咩名，好似都幾靚咁。千面頭翼、冰砌鵝，跟住呢個咩圖啊？又唔知叫咩名。呢一張好似有好嘢喎，睇下先。RR 嘅紅柳紅，喂，終於抽到一張山內朵 EX 啦。雖然係 RR 版，係啦，幾靚喎。俾大家睇下。都幾靚，跟住我哋繼續啦。活力之心、雪粒獸、小絲絲、脫殼忍者、白卡亞塞羅拉，都仲未見到 SR 同 SAR 嘅。下一個3包，會唔會真係空軍㗎？今次好似有好嘢啊！睇下先。山電色、信使鳥、谷草葉。呢張第一次見啦，好似叫咩咩詭異時鐘啊？焚炎宮、小池怪、迷秦蛙都第一次見啫喎。跟住呢隻係嗰隻咁嘅類，嗰隻蜥蜴嘅進化版啦，好似叫咩小色色啊，定水色色啊？又係 RR，又一張 RR， 呢個雪爆怪 EX 好似叫做，睇下幾靚。跟住胡地啦，咪有油雞拉啦，跟住巨翅飛魚、藤蔓怪、長耳兔、超級信號、火焰獅。下一個3包，呢好似都係有一張稀有卡嘅。鐵面忍者、分下個卡、卷卷耳、神秘庭園、谷草葉、奇路利拉魯拉多。哇，好型喎！嗰隻千面頭翼啊嘅呢個 AR 版，好似第一次抽，好似呢張係第一張抽到 AR 卡喎，幾靚喎！好，我哋繼續。
自爆磁怪呢隻之前玩 PTCG 嘅時候咧，經常都用，好勁。不過而家冇玩啦。信使鳥，跟住月桂葉、雪粒獸，睇下先啊，粒先。跟住又有一張 RR 卡，超級雷電獸 EX， 唔錯唔錯。跟住係青頭仔，哇！咁啊已經抽咗，已經插咗一半啦，都仲未有一張 SR 或者 SAR， 唔通我今次真係要空軍？有冇嘢咧？有嘢嘅喺最後，阿塞羅拉、巨翅飛魚、藤蔓怪、長耳獸，第二張 AR 啦，終於抽到，係呢個嘅信使鳥啊，都幾靚下喎，幾可愛啊！頭先嗰張千面頭翼咧就係型，呢張係可愛。火焰獅、雪粒獸、藤蔓怪、燒火攻。又係嗰隻5隻字嘅呢個 R 卡，已經第二張啦。卷耳、散電式、冰切鵝，呢張好似靚嘢嚟嘅喎，R 又係 R， 哇！第二張雷電獸。好，下一個3包，拜託嚟張 SR 都好啦，俾下面。有一張好嘢，迷唇蛙、色癲散色，哎呀冇啦。跟住大菊花，大菊花呢個我以前打機嘅時候有用喎。雖然小巨，我雖然比較中意我用小巨惡派，呢隻我都好中意嘅。大菊花、歐卡、巨藤蔓、巨翅飛魚、碰碰豬、藤蔓怪、長耳兔。天池怪，第3張 AR 啦，係呢個雪粒獸 AR， 跟住活力之心，然後下一個3包，着裝紅。又出一張 AR 啦，係呢個嘅牧場犬 AR， 片圖跳跳豬啊，第一次出啫喎，鐵面忍者、鐵殼忍者、雪吞獸、土居忍士，又一張 AR 啦，呢張係咩鐵臂槍蝦。但係就咁睇，我真係睇唔出佢係咩嚟咯。要打橫睇咧，係啦，打橫睇先睇得出佢隻蝦，就有啲雜亂呢張個圖。焚焰弓。OK， 下一個3包，到目前為止都係一張 SR 都未有，睇嚟真係我真係非洲酋長啦，我覺得。唉，好，我哋繼續。有未咧？有冇 SR 咧？究竟？着裝紅、卜卜豬、活力之心、牧場犬、卜草葉、大菊花第2張、尤基拉、小絲絲、着裝紅、鐵炮槍蝦、尤基拉、時標。OK， 仲有2次就開晒啦。希望海底撈月啦，有冇機會咧？3合1磁怪，跳跳豬、雪粒獸，第2張雪暴王 EX， 虎小磁怪、月桂葉、雪吞獸、大菊花、焚炎弓、小絲絲。跟住紅炮槍蝦、阿塞羅拉、焚炎弓都係冇嘅。好，最後嘅4包啦，唔知會有嘢咧？睇睇先。黑奇利茲、
紅牛紅係過優卡啊！頭先呢張講錯個名叫過優卡啊！脫殼忍者閃電散式土居忍士，哎呀係呢個鐵面忍係呢個係緊嘅鐵面忍者定係脫殼忍者咧？好似應該脫殼忍者嘅呢個 A.R. 阿塞羅拉雪粒獸頭硬怪火燒式雪蛹螺電散式冰切鵝風浪海灘OK 已經全部開晒啦。咁我哋係冇中呢個 S.R. 同 S.A.R. 嘅散包就開晒啦。咁而家我哋就準備去開呢個圓盒啦。5 minutes later. OK， 咁圓盒咧，我哋都剪好晒啦。咁因為大部分嘅卡圖咧，我哋頭先已經睇過晒啦。咁而家我就打算加快呢個開卡速度嘅。即刻嚟3包。咦，有張 R 卡啦，一睇已經個優卡，會 AR 喎。哦，呢隻之前冇嘅電散式嘅呢個 AR， 望住星空都幾靚，中意星空嘅朋友一定唔可以錯過。好，第二個3包，誒，我又見到有閃啦，R 卡胡地。又係 R 卡，暴雪獸 EX， R 卡，雷公，呢張第一次出喎，雷公幾靚。下一個3包。R 卡大菊花，第3張大菊花咯。好，白卡。下一個3包，睇落冇。睇落就係完全係冇，有一張喎，睇下先。好，山內朵嘅 R， 第2張嘅山內朵 R。跟住啦，開到一半啦，剪得唔好，卡住咗。有冇閃咧？呢3包？好似係靚嘢嚟個喎，睇下先。好，首先係一張雪粒獸嘅 AR， 藍色，唉，睇嚟唔係啲咩好嘢 ，SR 嚟嘅。
唉，代獸 EX， 唉，希望有爆配啦。OK， 睇嚟今次真係大爆死啦！如果冇爆配嘅情況下，下一個3包。不過張代獸 EX 咧，確實係幾靚嘅，我覺得又唔差嘅。跟住係一張呢個鐵臂槍蝦嘅呢個進化型啊。好嘅。手套始終都係有啲線，我覺得。一張糊糊嘅 AR 大菊花第4張。應該仲有張保底嘅道具 SR 未出，係咪咧？睇下先。爆配，希望有啦。係雷電獸。爆配，有冇咧？咦，好似真係有爆配喎，但係咩嚟嘅咧？定係普通嘅 AR 咧？睇一睇先。爆配，山內朵。未到，準備啦。山內朵，唔係 R， 佢啲 R 而家好詐騙咁樣做到。呢張係代獸嘅 R 版，好似同張呢個 SR 版其實好似分別都唔大喎，差唔多嗰個款都差唔多。係咯，佢嗰個邊咧，嗰啲呢個 R 同埋嗰個 SR 嗰啲邊咧做得好似嘅，變咗其實成日都會睇錯。OK， 最後啦，張道具卡應該就喺最底啦，係啦。咦，仲有多張 SR， 不過綠色嘅，綠色即係應該係青頭仔喎，睇下先。嚟見我，唔係喎，呢個就係嗰個道具卡嗰張保底啦。OK， 應該就冇嘢啦，跟住係啦，全部都白卡，大爆死。OK， 唔緊要嘅，咁完後我哋就開完咗啦。咁而家就等我先整理一下，跟住再同大家分享下今次抽到啲咩啦。1 hour later。OK， 快速整理咗一下啲卡。雖然 YT 今次係大爆死，但係都想同大家分享下究竟抽到啲咩卡。咁我哋就由低 rare 開始講起啦。R 卡嘅話咧，我哋一共係抽到咗6種，然後咧就係呢個 AR 卡，一共咧係有8種嘅。我會比較驚訝嘅係，竟然 AR 卡嘅抽到嘅種類會比 R 卡多，都唔知係好運啦定係唔好運。跟住啦，就係呢個 RR 卡。咁 RR 卡嘅話咧，一共係抽到5種嘅。最後咧就係呢個 SR 卡啦。雖然好遺憾，我哋係抽唔到呢個超級山內朵 EX 同埋阿塞羅拉，但係咧呢張超級代獸 EX 咧，我覺得咧都係畫得幾靚嘅，都係有收藏嘅價值。最後咧就係呢張保底嘅道具卡，
以上咧就係今次開卡 M1S 超級交響樂嘅全部內容啦。今次係 YT 第一次拍嘅開卡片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希望可以俾個 like 俾 YT。如果 like 數超過5個嘅話咧，我哋下期咧就會開呢個 M2F 烈慾狂火 X。咁今次呢條影片咧就到呢度啦。我係 YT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